我不過全日影相都係咁嘅。早晨，午安，早安，已經2點鐘啦，我哋先入迪士尼。咁蒙嘅？定係其實我睇唔到咋？係咪啊？我哋有史迪仔啊！我哋今日係史迪仔嘅頭號 fans。今日啱啱又入閘啦，跟住俾人問係咪16歲啦，跟住咧，其實我17歲。兩個都16，點算？好老啊！我哋而家要去寄存，睇下我哋啲物資先。好鬼貴啊！哦，hello。0924？點解嘅？嚇？0924？4月13號喎240914。哇！好多垃圾喎。未食完添呢個，你唔係好入心。你咩 number 啊？係啊！哇！好大個 cam。啊！要影呢個。影咩啊？呢個。哇！好啊。你對咩鏡頭啊？我哋嚟迪士尼。史迪仔幾可愛，佢頭髮咧執毛咧。啊！影咁多公仔。我呢個係化夾嚟㗎，係咪啊？定係金？哦，oops，幾多錢啊？99 for two 喎。好可愛啊！幾可愛！點解咁大嗰隻劇？好。咁靚嘅，呢個咁靚嘅，你幫我影，你幫我帶。哦，喂，你點解唔幫我將佢整喺個耳仔後邊？我哋已經有1年冇入去呢個迪士尼。我哋已經向呢個 Space Mountain 進攻咧，第一樣玩嘅就係 Space Mountain。好耐冇玩過山車。都唔係好耐冇玩過山車啫，但係好耐冇嚟迪士尼啦。點解我啲頭髮亂到咁？我哋咧本身用緊相機影啦，跟住我覺得我應該會放棄用相機，直接用電話影咯。即係我相機係用嚟影相，跟住電話用嚟錄片。開心啦！ Arms, feet, and legs inside the vessel during your entire mission. Keep restraints securely fastened and watch. 我哋坐完呢個灰熊山，唔係 Space Mountain，我哋要睇我啲相，快啲望下我啲相。我想係我係超醜樣咯，可以話，我真係超醜樣。我冇頭髮啊！我冇頭髮。
我哋係零攻略地玩呢個呢個迪士尼咯。咁我好中意灰熊山谷，咁我冇睇。我哋嚟睇咩啊？我都唔知咩。其實我好似冇睇過呢個米奇幻想曲，唔係我應該細個有睇過咯。就係有隻唐老鴨喺度唱歌。咦，我哋要行出去㗎？唔係喎，我哋行入去。呢啲人，呢啲人係啱啱睇完。因為我哋唔知玩咩，就喺度。但係我諗應該要點解我個電話咁叻嘅？有人唔夠膽玩 U 型，所以佢而家要請去睇下灰熊山谷有冇多唔多人咯。我下次要去試呢個churro 雪糕，我哋而家要試呢個。係咪好得意啊？你咪要擺喺心口？哦，係啊，係啊，心口咩？咁樣啊？唔係，擺呢度。你兩個個膊頭上面都有個小弟仔 B B。哎呀！小弟仔 B B， 小弟仔 B B， 好可愛啊！我可愛啲定小弟仔可愛？你可愛啲。我哋而家要去魔法書房。我哋要睇嘢啦。係我最中意睇嘅，因為我每一次去迪士尼都會睇。I agree。買史迪仔好得意啊！有一個係我個 friend 送嘅，有一個好似我自己買嘅。佢啲毛咧執住喺另一邊。佢啲毛炸開，啲毛炸開。Is this good? Is this good? It is good. Okay。係冇人嘅茶杯。點解咁多人排嘅？咩歌好啊？咩歌好啊？寶貝做咩事啊？寶貝做咩事啊？冇事。冇事，你喊到咁仲冇事？做咩事啊？我哋同小迪仔。小迪仔影相係咪啊？一個2歲小迪仔啊，想同大小迪仔影相係咪啊？係啊。點算啊？佢都跌咗龍嘞喎。我根本上年冇同佢影相，今年都冇出到佢影相，下年去澳洲都冇出到佢影下，下年都唔知入咗。你俾咗好多年都影唔到相係咪啊？哎呀！點算啊？睇唔到啊！我肯定我 face card。No！ 而家能見度為0啊，各位。我哋好黑啊！好黑啊！我哋變咗黑啊！原來呢度有間餐廳，我哋不如睇下，我哋會唔會錯？唔係喎，而家2嚿幾水。有個鐘。我都係，史迪都係，我就見，唔想見你。
有冇啊？OK。走了。我哋要離開啦！我哋要離開啦！我哋玩得好開心啊！今日係啊，佢買咗個史迪仔俾我，好開心。我哋要走啦，我哋同迪姐姐拜拜啦。佢個煙花又就係放完。係啊，我哋要早啲走，我哋要撤退啦。我哋要撤退啦，拜拜。去邊輪啫？走了，離開了。真啊！要溫書啦，要考試啦。走啦。哎呀，走啦，幾好。